今日冇乜人喎，唔係好多人排隊啫喎，係喎，今日 OK 喎。網上嗰邊冇人啊，零人啊。全香港唯一一間 Burger King， 特登入嚟食一食。希望 Burger King 我唔快執笠啦，頂住啊 Burger King。起碼我每一次去旅行嗰時，希望都可以食到 Burger King 咯。喺香港冇噶啦，最後一間啦，加油啊！頂住啊 Burger King。好，我哋上機啦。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Call Up Cup， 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皮優。我係 Scale， 大家好，我係 Music。係啦，我哋嘅悠遊東京之旅正式開始啦。咁咧，我哋準備上機啦，去東京啦，期唔期待？期待。興唔興奮？興奮。開唔開心？開心。我哋咧，不過我哋有一個不幸嘅消息啊，就係咧媽咪咧係唔舒服嘅，好慘啊！你仲笑？我懷疑爸爸嗰啲咧旅行病咧，爸爸係每逢旅行之前咪會病嘅，係傳染咗俾媽咪。但係希望上機媽咪瞓個好覺啦，跟住瞓醒就冇事啦。係，我覺得佢唔夠瞓啫。好，出發！哇！我哋差唔多6點鐘，日本時間差唔多6點鐘降落啦。比原定嘅時間早咗1粒鐘啦。咁但係咧，開頭仲諗住，好爽啊，應該有機會可以去到 Pokemon Center 啊嘛。因為 Pokemon Center 收8點啊嘛。跟住咧就點不知咧，降落之後埋唔到位，都係要等成粒鐘。其實就冇早到，真係激死。跟住而家都係7點鐘落機咯。咁佢哋就去緊廁所啦，去埋廁所出嚟就去攞行李過海關咯，都係去唔到 Pokemon Center 噶啦。皮膚人頭先喺飛機上面化妝啊，化完個妝就精神晒啦。原來佢唔舒服係因為未化妝啊，化咗妝就冇事啦。大家行得幾快仲要過晒關，而家去買 Skyliner 嘅車票過去新宿，應該咧就係去日暮里站再轉山手線。如果我冇記錯的話，我哋而家喺日暮里啊，好凍啊，跟住好辛苦啊，搭飛機去成田真係，跟住坐嗰個 Skyliner， 跟住坐咗差唔多1個鐘，跟住而家咧就喺日暮里站再轉山手線去新宿。呢度又要25分鐘咯，即係差唔多個半鐘頭，淨係坐車都個半鐘頭。綠色嘅山手線啊，好啊，終於安頓好啲行李啦。咁呢間民宿咧，原來係嗰啲青年會社嚟嘅。咁我就租嗰陣時我就唔知道，咁啊要同人共用呢個浴室同埋廁所嘅。不過是但啦，係。好，我哋去呢個七輪燒肉安啊！過去燒肉先。好，我哋食燒肉，一到埗第一餐燒肉，呢間安，哇，望落去唔差喎，同埋平喎，400 yen 一碟到啫喎，啲肉 OK good。我哋一嚟喺全部望一。我哋嚟啦，唔理啦，食啦，好肚餓。Cheers！ 啱啱嚟咗呢一碟，呢一碟咧係我揀到最貴㗎啦，呢碟嘢1500 yen，其他嗰啲都係400 yen。清晒，拜拜。啤酒飲2罐啊！
千蚊雞就食咗成台都係12,800 yen，每人2,560，抵。哇！呢間嘢勁好食喎，又坐得舒服，係啊，仲要嘆爐。呢間安安喺我哋住嗰個住嘅地方斜對面咯。